今日教大家度比例嘅方法，圖中係有13個位，咁每一個位咧都係一個比例嚟嘅，我就會教大家點樣依次序咧去度呢13個比例。咁首先咧，呢張係畫紙，我哋先想攞第一條線，大家記住圖中嘅所有紅線全部一係就90度嘅線，一係就180度嘅線。好啦，先講下第一條線點攞比例。首先我哋就將個手咧就咁擺喺度啦，嗰個筆頭係1點啦，指甲拇指甲1點啦。咁我哋就先攞咗呢個比例先。咁呢個咧，我哋每一次都係問同一個問題啦，就係如果短嗰邊係1，長嗰邊係幾多？嗱，比如啦，呢幅畫嚟講啦，我哋就攞咗個1啦，然後就睇一睇左邊整個比例係幾多咯喎。嗱，呢個咧就係1:1，呢度咧就1:2。咁咧呢個就係2.5，唔係呢個係1.5嗱，呢個1啦，1，呢個2啦，呢個就1.5，我哋都係估個數嘅啫。呢個就係1.25，咁呢個咧就大概係15啦，就係1:1:1點，呢個同呢個。嗱，再嚟講呢個1:1啦，1:2啦，呢個1:1.5，呢個就係當1:1.7啦。1咧，我哋得出嘅數值就係1:1.7，我哋就寫1.7。呢個就係1得出嘅數值，即係1呢條線嘅右邊，如果係1咧，1呢條線嘅成個左邊咧就1.7啦。好啦，2啦。2咧，我哋又度啦。如果2係1，成個右邊係幾多咧？2點，呢個就係1:1啦，1:2啦，1:3啦，1:3.5喺呢度。咁呢度咧就係1:3.25，即係2咧就係3.25啦。而有3咧，第3條線就係呢條線啦。如果上邊呢個位係1嘅話，成橛下邊係幾多咧？我哋又度下咯喎，1啦，呢個1、2、3、4、4.5。咁3呢個咧，如果喺上邊1，下低就4.5，所以我就俾個位，俾個值佢4.5。然後到4又係啦，4呢個位如果下邊係1，上邊係幾多咧？我哋又度下咯喎，1、2、2.15啦。4咧呢一個咧就係2.15啦。記住我哋咧攞到15已經盡㗎啦。我哋如果再攞後邊嘅數咧係冇意義嘅。4寫5入，我哋都當5㗎啦。咁咧，然後咧，我哋出咗1、2、3、4條線咧，我哋就會出咗一個叫做長方形啦。呢個長方形咧，我哋就再去度下個長方形個數值。如果闊，即係呢個長方形，闊係1嘅話，高係幾多咧？我而家呢度嚟講咧，如果闊係1咧，高咧都係1啦。咁所以咧，成個正方形呢個正方形咧個數值咧就係1:1啦。咁我哋咧就出翻個1:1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咧就再去度第五條啦。第5條咧係用嚟咧去理解究竟呢個正方形咧係左轉或者右轉咗幾多啊？
咁我哋問嘅問題就係問，如果左邊呢一個位係一，右邊係幾多啦？咁我哋又度咯喎。右邊咧係一，嗱呢度1.5，呢度就1.25啦。即係話，如果左邊係一，右邊就1.25。咁而第六啦，就係呢條線啦。呢條線咧就係去理解究竟我哋係幾高角度睇呢個立體嘅6。個問題就係問，如果上邊呢度係一，下邊呢度係幾多？我哋就度咯喎。上邊如果一，下邊1， 2就係2啦，就俾個2呢個值佢。然後我哋咧就攞第7條線啦。第7條線咧就係講呢個正方形咧拍咗喺嗰邊嗰個最對角嗰條線係喺邊度？又係問呢個問題啦。短嗰邊係1，右邊長嗰邊係幾多？呢個1啦，1.5就係1.5啦。好啦，8啦，8呢條線咧就係呢條，就係講緊呢一點同呢一點咧嗰個水平差異啊。其實係唔同噶嘛，呢一點係低啲，呢一點係高啲。個問題就係問呢一點以下如果係1，呢一點以上係幾多？嗱，我哋就睇咯。呢個如果1.4，好啦，第9就係問，如果上邊短嗰邊係1，長嗰邊下邊呢度係幾多？有度咯喎。記住我而家度咧，因為我始終喺個鏡頭度咧睇得唔係好清楚，大家咧就自己咧就要度準啲啦。即係話呢一點同埋個手指甲個點咧就要盡量精確啲啦。1:1又係1:1.4嘅，因為1.1比 1.7， 1.7啦。然後咧第10咧就係問，如果短呢個咧係1咧，長嘅呢個係幾多啦？得啦，呢個係1.8，就今次係呢度同呢個之間嘅關係，就係俾1.8嘅啦。第11就係問，如果呢條線以下係1，呢上邊都係幾多啦？2.3， 2.3，好啦，12剩翻呢兩條咧就比較難少少，就係講呢個狹窄嘅位，我哋要畫條垂直線，我哋想知道呢度嘅闊度，呢度都係。而家講第12啦，12就係問，如果呢一橛係1，剩翻呢橛係幾多？嗱，呢個就難啲㗎，因為差異好大。1、2、3、4， 4.2度啦，4.2。好啦，呢個13又係問短，如果呢邊係1，長嘅呢邊係幾多啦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8.5， 8.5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已經有晒成個正方形，即係立方體。如果呢個立方體唔係透明嘅話咧，我哋已經攞晒佢所需要嘅數據。咁大家喺屋企如果畫一個立方體咧，你嘅位置咧，無論係角度啊、遠近咧，都會影響個數值嘅。所以大家就要自己度翻啦嚇。咁我而家咧就度我呢個俾你睇。咁大家有咗呢個數值咧，其實就可以完全複製我呢幅圖嘅關係啦。即係話，當然要假設你嗰張紙本身嘅高同闊同我呢張紙係完全一樣啦，高同闊嘅關係。如果你屋企都係有一張同我一樣高同闊嘅關係，即係話你要度下你屋企嗰張紙高，如果係1，闊係咪好似我咁多？嗱，比如啦，我呢個高同闊嘅關係係幾多咧？我呢個咧就係話，如果高，我呢張紙嘅比例啊，如果高係1咧，闊咧就係
1.45，呢個咧就係1比1.45嘅。即係話你屋企如果有一張紙，只要佢係1比1.45，佢就算幾大都好，佢係1米高或者10米高都好，你都可以透過呢個值而放翻去你嗰幅圖度，幾大都得嘅。嗱，今日就講咁多。如果有咩問題咧，可以上堂嘅時候再問我，又或者咧email 啦去或者係IG message 我啦。拜拜。